嘅革命子孫喺度。係，你哋唔收我哋民黨大革命當得。阿爺，你睇呢度天安門嚟㗎，天安門嚟呢度。你依家上面講緊嘢㗎，你上面講緊嘢㗎，你依家。大嘅有啲嘢咧，你哋自己咧就要用下個腦。你依家係當大雞嚟㗎啦，有啊，阿姨又話又唔會行差踏錯，反正咧唔會行差踏錯就幫我上堂歷史課。我哋有經歷過，係嘛？過來人講翻歷史常識俾我哋。咁你梗係俾唔上文化大革命呢樣嘢啦，你睇下。你頭先嗰個演啊，冇見㗎啦，加咗啲啊！你同我哋上翻歷史啊！我哋好想俾得上啊！我哋好想俾得上啊！要實踐啊！打次啊！而家喺康和道嗰度啊，以前叫做鎮安道啊。路會啊，包二份啊，掛住喺度啊，玩得幾得嚟㗎？啲人哋啫，我想講下你啊，經過呢個路會啊，你好似幾個先啊？誒，我唔需要你，我呢人睇人啊！係啊，紅眼啊！可樂到你頭條，手頭軟人落你頭條，你已經破10萬。阿姨加油，冇用㗎。阿姨啊，你哋真係掂咯，佢一攞阿爺嘅錢，長命不足啊你。好，阿姨辛苦啦。多謝晒你哋。開心哥，你幾個呢咁阿姨嘅天下太平啦。阿姨唔使你同。阿姨整你做官。最重要係可樂服務頭同埋你揀邊個？香頭條。打死啊！係啊。講收工。我哋犀利姨啦。唔係啊！犀利啦！你嗰個仲犀利啊！不過佢即係兩個咁犀利。呢個姨啊真係唔係大今日，真係。有咩好怕嘅？好，咪啦！我以後入咗去揾你出翻嚟。你冇違法就得㗎啦。冇錯。我哋企下啫嘛，最下會嘛，傾下偈得唔得？企喺度講真係講廣州話，唔識聽就聽啦。我哋等西麗姨翻屋企煮飯。翻嚟企歡送西麗姨翻屋企。西麗姨。誒，仲有個喎。有跟住佢有。